안녕하세요，棒甲思密達，我哋達成咗我哋嘅小目標，今日我哋要達成第二個小目標，咁我哋首先有請我哋嘅嘉賓主持。Hello，我係期待咗呢一集係好耐，其餘上面嗰三集我都冇好期待，淨係期待呢一集。本來諗住錄咗呢一集先嘅，但係佢話要順住講嘅 Honey。係咩？你嗰時有咁樣講過咩？係啊，我話不如你錄咗迪士尼先啦，跟住之後你話但係順住講好啲喎咁樣。唔係，不過我同埋都覺得你話想真係順住講會好啲。係啊，同埋你話想一路講咗，快啲講咗你想 po 嗰啲相出嚟啊嘛，點知最後係冇 po 到，我要繼續提呢件事。對唔住，對唔住，我陣間錄完之後，我就會開始執第二日嘅相 po 出嚟。其實我已經打完篇文嘅啦，我已經打完第二日篇文嘅啦，我真係未 po 出嚟啫。唉，都只係執到第二日，但係你個旅程有9日。啊，係啊，唔緊要，我仲記憶猶新嘅，冇問題，冇問題嘅，係啦 OK，今集講迪士尼啦，巴黎嘅迪士尼係咪巴黎？係冇錯，巴黎迪士尼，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巴黎迪士尼。咁咧，原來咧佢法國政府咧係有規定咧，如果你唔係歐盟嘅居民咧，你入住酒店咧，其實係需要留低資料嘅。咁但係我哋之前一路住嘅嗰啲咧，佢哋冇硬性規定，冇硬性跟從呢個跟從呢一個嘢。但係迪士尼就跟得好足，佢甚至直情係 send 一條 link 過嚟，跟住話叫你即刻填咗佢咁樣咯。可能因為去迪士尼會更加多遊客，一定係遊客先會入住，即係大部分啦，90%，所以佢要跟到咁，係咪咧？但係我個 friend 咧，最後佢都係冇填到，都係冇事，我哋都仲係可以繼續住。哦，咁即係代表佢可能迪士尼嗰邊 send 條 link，我 send 咗俾你啊，你填唔填就係你嘅事。到時有咩事咧，我已經保障咗自己，我係 send 咗俾你啦，咁樣。我唔知啊，但係咧，其實佢嗰陣時咧，我哋 check in 嘅時候咧，佢係有問嘅。嚇！佢有問，跟住話啊，你哋仲有一個人未填喎，咁樣咁啊，我講一講嗰日朝早係咩情況先啦。咁嗰日朝早個情況咧就係、因為我同我 friend 我哋拖住大喼，咁跟住所以我哋就出發先，跟住然之後阿老婆佢就因為仲要再同佢老公道別一下咁樣啦，咁跟住然之後咧係啦，咁所以佢就未遲過我哋出發，係啦，咁跟住咧。我哋點樣講啦？跟住我哋因為又未買早餐咁樣啦，咁跟然之後咧，我同我 friend 咧就決定我哋買咗早餐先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係、即係買埋佢嗰份。我哋冇買埋佢嗰份，因為我哋唔知佢想食乜嘢。你哋真係好唔 friend 啊！你哋真係。唔係因為我哋唔知佢想食乜嘢啊嘛，你明唔明啊？咁買咗啲嘢俾佢食，佢都食噶啦，唔通唔食咩？冇啊！嗰時我哋就係買咗買咩咧？我哋買咗我 friend 買咗 croissant，跟住我咧就想試下第二啲嘅，跟住我就買咗個朱古力，唔係，我買個朱古力包，因為你馬卡龍你唔飽噶嘛。哦啦，你而家係咁啲食啲嘢，你都冇諗住飽，croissant都唔飽噶啦。croissant，但係會大過馬卡龍啦，係嘛？可能你買巨型，我點知咧？你頭先你上一集個包我都冇諗住咁大，都咁巨大啦。但係佢嗰10幾歐，佢都圍翻上嚟okay 10幾歐，大佬。值得啦，係值得噶。哦，OK，咁咧跟住之後，我哋買完個包，跟住我哋就搭咗車去迪士尼度 check in 咗先，因為佢仲未搞掂。跟住之後，所以我哋就搭咗去迪士尼嗰度 check in 咗先。跟住就 check in 嘅時候咧，哇！佢講好多嘢 check in 個人，就職責嚟嘅啫。噏住一紮嘢咧。但係咧，我想講我哋 check in 嘅時候，我哋都仲未知住自己住咩房㗎。哦，即係你指房型係未知道，你唔係 book 咗嘅咩？我哋 book 咗個房型，但係佢俾邊一間房我哋係未知㗎。哦，即係你因為佢嗰陣時未夠鐘 check in，所以佢唔可以答實你俾邊一個層數同邊一間房俾你。係睇落應該就係咁樣，同埋我哋 book 嗰個咧，我哋唔係 book 普通酒店，係 book 主題酒店。
我哋 book 嗰個係Woody 主題嘅酒店啦。咁但係咧，佢嗯，唔係一棟唔係一棟跟住十幾層嗰啲嚟嘅，佢係有少少類似點講啊？嗰啲度假屋咁樣一個一個一個咁樣，跟住然之後佢就一個哇，好正大型嘅，佢一啊！個大型嘅度假屋，跟住然之後入邊有淨係得兩層嘅啫，就會有十幾間房。跟住之後咧，我嗰陣時咧，我之後諗翻就覺得話，好彩佢俾我哋嘅係唔使上樓梯嘅地下嘅哦，嗰一層，因為如果佢要上樓梯咧，佢真係冇 lift 㗎，你依然都係要腳抬咗個喼，跟住就行樓梯上去第二層咁樣咯。佢身為遊客區，佢都唔安一部 lift，係好有問題嘅一件事。我記得佢係真係冇嘅。哦，咁你哋就係住喺地下，但係好特別咯，你哋咁樣住嘅一小棟咁樣。唔係咁，但係我哋嗰個係有好多人同我哋同一間同一個嗰啲叫咩度假屋咁樣嘅。佢一個度假屋係一個大嘅度假屋，跟住之後裏邊就會有嗯，我估應該最少都有50間房咁樣。你話一層啊？一層應該可能最少都30間房吧，咁啊兩層加埋可能你都當佢五哦，六十咯。哦，咁都 OK，咁都，係啊係啊，就係咁樣嘅情況。嗯咁嗯嗯。跟住之後做咁咩啊？你哋就係淨係放低行李喎，你哋要到時再翻嚟先會知道你哋真係住喺邊一間喎。哦係啊係啊，咁跟住之後我哋 check in 完之後咧，跟住我哋就去隔離寄存佢個行李咧，跟住我呢度又要再講一講佢，佢真係好唔嚇掂。佢唔掂嘅嚇係乜嘢咧？誒嚇，佢咧誒佢嗰個斜路咧維修緊，跟住然之後咧嗯，你寄存個行李咧，又要抬幾級樓梯咯，幾級啫，少少啫。好多喎、大佬。但係佢個斜路維修緊，佢係對一啲殘疾人士嘅歧視嚟嘅喎。好唔友善啦、你又會覺得，你明唔明啊？係啊，好唔友善啊，好多嘢都好唔友善，同埋咧好多嘢都俾我嘅感覺就係佢哋維修就維修，佢哋唔會諗一啲方法，即係譬如放塊板喺度，佢已經解決咗條問題啦。佢就冇放板啦，跟住然之後，即使你兩三級樓梯都好啦，但係如果你係喼重嘅話，其實你都係會辛苦噶嘛。係啊，所以咪就話佢冇諗住解決呢個問題啊，佢覺得整就係整，我而家就係整㗎啦，好冇？係咁㗎啦，佢亦都冇你冇諗派過咁。人過嚟話要幫你咁樣咯，完全冇。哦，哇，嗯，係啊，咁咁係服跟住務上令到你覺得唔滿足啫。誒冇唔滿足啊。行李嗰度我覺得確實真係即係幾級樓梯，跟住又落住雨咁樣，跟住然之後又重，我確實覺得佢真係做得唔係咁好嘅呢一方面。係啊，同埋因為主要係落住雨啊，你個手已經又要擔住個遮啦，可能。係啊，跟住冇啊，嗰陣時我已經費事擔遮啦，佢即係小雨咁樣咯。哦，咁樣好凍咯，你仲要淋雨，哇，我接受唔到啊。係啊，所以我啲 friend 佢哋就頂唔順，佢哋就已經直接喺迪士尼入邊消費咗啦。我覺得佢哋係聰明㗎。對唔住，我係蠢，你邊想話我蠢？我就知你就係一個咁衰嘅人，心地唔好。唔係真係好凍啊！你係冇辦法可以繼續啦，你都已經繼續咗堅持咗咁耐啦，佢哋都放棄堅持啦，你都仲要堅持。我係諗住買嘅，只不過我一路都睇唔到中意嘅款咯。OK，你繼續講落去啦。OK，咁咧我哋其實我去之前咧，我就已經有係咁以揾過一下巴黎迪士尼，可能有啲咩好玩啊嗰啲咁樣嘅嘢啦。咁我就見好多人提咧，話巴黎迪士尼啲嘢好易壞啦。咁啊，我嗰時就覺得，咁你都係迪士尼嘅嘢，邊有可能咁易壞咧？點知原來係真嘅，因為咧佢未到正式入場，即係佢係9點半正式入場啦。咁但係因為我哋住酒店，我哋早一個鐘入場，我哋8點半已經入咗去。佢未正式到9點半入場，佢已經壞咗2個遊樂設施啦。但係嗰陣時朝早嚟嘅啫喎，佢嗰個叫唔叫壞係啊，咧？定還是其實可能係負責嗰個人未翻工，所以佢哋就扮係壞咧？唔係係真係壞嘅，因為啲人排隊排到一半，我哋就冇得排。
哇！咁我想問佢巴黎迪士尼係咪都好似日本迪士尼咁？佢係即係靠有 app 嘅，佢係真係靠嗰啲咁樣有 fast pass 咁樣㗎？佢冇 fast pass 可以攞噶啦，依家全世界嘅迪士尼已經冇 fast pass 可以攞噶咯，親。咁佢係咪都要去即係有個 app 咁？可能即係好似上次去迪士尼咪有個 app，你又要睇呢樣睇嗰樣咁樣，佢都係係啊係啊，你會睇靠呢啲嘅。你會睇住個 app，即係例如可能嗰個你要排幾耐嗰啲咁樣，跟住我哋睇住嗰個嚟去睇下要玩啲乜嘢咁樣咯。哦，咁你哋今次有冇行軍式咁樣去玩咧？有啊。唔係嗱，首先係點樣咧？我哋講一講我哋嘅策略先。咁咧，其實佢巴黎迪士尼咧，佢係好似日本迪士尼咁，即係佢有分 land 同 sea。不過巴黎咧就係分 land 同埋 studio。咁佢 studio 嗰個咧，佢就點講啦？算係比較多刺激嘅遊樂設施，即係好似日本就係 C 比較多刺激嘅遊樂設施。咁所以我哋第一日咧，我哋諗住玩咗studio 嗰邊就玩晒啲刺激嘅遊樂設施先，跟住之後第二日咧就係零，跟住到第三日嘅時候咧就睇下有啲咩想再玩多次嘅就去玩咁樣。同埋我哋嗰個飛咧係你兩邊都可以去嘅，共通兩邊都可以去。咁咧佢兩個樂園嘅距離咧就唔似日本咁樣。即係距離好遠，佢係真係你行路可以到，你大概行7至8分鐘就可以去到另外一個零嘅咁樣嘅距離。咁所以我哋嗰個飛係兩邊都可以共通。我哋頭2日啦，我哋頭2日啊，唔係我哋3日都係有兩邊走咁樣咯。哦，係啊！你哋又話你哋嘅 plan 係玩死一邊再玩另一邊嘅，點解你哋需要兩邊走咧？係啦，我哋就會繼續講到底發生啲咩事啦。係啦，哈咁哈哈！咁首先咧，我哋因為入咗去冇耐，跟住然之後我哋排隊玩嘅嗰啲，佢就已經壞 Q 咗。跟住之後，但係我哋又因為勁凍，咁所以我哋就決定不如我哋入餐廳度食個嘢先咁樣。因為我嗰個遲嚟嘅嗰個 friend，佢係未食嘢，咁所以就諗住不如入俾佢食咗個嘢，跟住然之後我哋又買杯暖嘢飲咁樣啦。點知佢個餐係冇得轉熱嘢飲嘅，即使你願意加錢，你都係冇得轉熱嘢飲。佢包俾你嘅嘢飲一定係凍飲，你只可以另外再俾錢，俾一個正價出嚟買杯熱嘢飲，你淨係可以咁樣。咁奇怪嘅，點解反而係熱嘢飲係要俾錢，凍嘢飲係唔使俾錢嘅？因為你凍嘢飲嗰啲佢只係可樂啊嗰啲啫嘛，但係佢熱嘢飲佢俾你嘅係茶啊、熱朱古力呢啲嚟嘅。好奇怪啊，係，但係我覺得喺其他嘅世界度都係凍嘢飲係要俾錢，一係就兩樣都要俾錢。我唔知啦，但係佢就係咁樣，跟住然之後我就掙扎完一輪之後咧，我就買咗一個兒童餐 size 嘅包，跟住然之後係啊。再另外買一杯熱嘢飲，我就直接冇買餐啦。但係我啲 friend 佢哋就買咗餐嘅，跟住然之後佢哋哦，就飲住個凍嘢飲，跟住我望住佢哋就覺得你都已經咁凍啦，你仲要買凍嘅嘢飲，我真係唔得。但係因為免費啊嘛，佢哋覺得，但係你食咗個包都仲可以再食得落個包。因為我嗰個就正如你所講，即係一個細包咯。但係而家係講緊你哋係一入去，因為啲機動遊戲係壞咗，所以你哋而家變咗係一入去係變咗係去餐廳嗰度食嘢先。唔係，我咁即係哋我哋有代表你距離。排咗啲嘢先嘅，我哋有排咗少少嘢先嘅，點知佢就壞咗。哦，我仲想話，即係距離你食包嘅時候咧，應該唔耐咯，你仲食得落。因為嗰包真係你點講，我會當佢係下午茶咁樣咯，你唔會真係完全填得飽咁樣啦。不過但係當然，我亦都有因為之前已經食咗一個包，所以我又覺得買餐對我嚟講可能會太飽，因為佢個餐係一個包一個薯條加杯嘢飲。哦，咁但係呢一個你哋唔係你哋全日之後就冇再食嘢噶嘛，係我哋之嘛？後有食其他嘢。哦，OK OK。係啦，咁跟住我想講咧，我哋即使我哋特登係揀一個室內嘅 area 食啦，佢係冇暖氣嘅，我哋係一路食咧，係一路震一路震，嘅，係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嗰時好誇張。就係因為嗰時已經係凍到咁樣嘅情況咧，嗰時我就好認真咁樣喺度諗，我到底應該係要買個毛氈啦，定係買一件褸？嚇！因為嗰陣時咧，我哋已經有一個 friend 咧，已經係率先走咗去買一件褸先㗎啦，佢已經係。哦，佢第一個頂唔順啦，已經係。
係啦，佢已經率先買一件褸。咁嗰陣時咧，好佢買完件褸，聰明啊佢買完件褸翻嚟嘅時候咧，我望到我就覺得大，因為佢背脊有個好大個嘅 Mickey Mouse 喺度，我就覺得好難有機會再着得出街喎咁樣。對於我嚟講，我都唔中意啲衫後邊有個好大嘅公仔，無論係衫定還是外套，我都唔中意。係咪啊？咁所以我嗰時就好掙扎嚇。但係如果我喺呢度買一件褸，因為佢呢度所有嘅褸嘅設計都係背後面有一個好 L 大嘅公仔喺度，唉，所以嗰時我先喺度掙扎。跟住話嗰件褸幾多錢咧？件褸好似50幾60定唔知70歐咁樣。我就覺得哇，我俾咗幾嚿水喎，但係你呢件褸我應該係以後冇機會再着出去，因為你背後面咁大嘅公仔。我先覺得唔係真係要買件褸啊咁樣咯。但係本身你會着住迪士尼嘅衫出去咩？我覺得所有迪士尼嘅衫我都着唔到出街。係啊，所以我咪就話我俾幾嚿水買件我呢3日之後唔會再出去嘅褸，我覺得好貴咯。咁所以我咪就係一路都掙扎點解喺屋企着，但係屋企着唯有係咁啊，我屋冇第二個企本身選項。我屋企本身有一件褸，我平時冬天着開嗰個厚度會係厚過晒所有迪士尼賣緊嘅褸。但係而家講緊係你緊急情況底下啊嘛，冇辦法啦，呢啲錢係一定要俾嘅。喺呢個緊急情況之下，我依然都係好小氣喺度掙扎緊。我中意啊，中意你咁樣形容。我好誠實係咪？我冇誠實，跟住之後，所以嗰時咧，即係我 friend 佢哋買餐啦，咁佢哋一定食得慢過我噶嘛。咁之後我食完咧，跟住我就走咗入去鋪頭，我就決定認真睇，跟住之後就真係所有嘅褸都真係背後面有個公仔，跟住我發現真係唔得。跟住之後我就決定，咁定係我買毛氈咧，因為佢都有冇毛氈賣。跟住之後我就睇啦，但係佢啲毛氈咧，佢又點樣講啊？冇我心目中想要嘅咁樣。咁跟住，所以我最後連毛氈都冇買到，因為佢毛氈我記得好似都要50-40歐咁樣啦，都400蚊啊一條毛氈。但係毛氈係比較用得翻喎，喺屋企你可能冚下腳啊，鋪下邊度啊咁樣，或者即係愛嚟冚下個背啊咁樣，都係可以用得翻㗎。因為你喺屋企都唔係成日開暖氣㗎啦。因為我係喺舊年11月去台灣嘅時候，我已經買咗一張勁大張嘅 Harry Potter 毛氈，所以其實所以你話買翻去用，其實我用唔着，因為我本身屋企已經有。都話咯，喺緊急嘅情況底下，你冇辦法唔使呢啲錢啊！所以我嗰時候係好認真咁樣諗，跟住我話但我買翻我真係用唔着喎，跟住然之後於是我係連毛氈都冇買到嘅。唉，我依然喺繼續續呢個鎮住嘅情況之下，我就走咗去，我哋就走咗去話排隊玩其他機動遊戲。咁嗰時咧，我哋見到蜘蛛俠咧就淨係5分鐘，即係幾乎係直入咁滯。跟住我哋首先排咗去玩蜘蛛俠嗰個先啦。咁佢蜘蛛俠嗰個咧，如果有玩過日本 Disney Sea Toy Story 嘅嗰一個咧，就應該可能會比較有 feel 啲。即係你玩 Toy，你應該冇玩過係嘛？因為我同你係去領噶嘛。係啊，冇玩過。佢嗰個咧就係一嚿，佢就有少少似以前香港嘅巴斯光年咁樣，但係佢射嘅嗰嚿嘢咧係會令到你隻手好攰嘅。Toy Story 嗰個，咁而蜘蛛俠嘅呢一個係點樣咧？佢直情係你要用你自己隻手去射佢啲嘢。咁但你知道蜘蛛俠個手勢係點樣噶嘛？我知啊，啾啾啾咁樣咯。係啦，你就一路用嗰個手勢招去射啲嘢咯。即係同巴斯光年一樣都係射嘢，但係你就係要隻手度招喺度射嘢咯。但係仲攰過巴斯光年揸住把槍咯。係超級攰啊，攰到黐線！我記得好似手會抽筋噶喎。呢就2分鐘左右，但係我攰到阿媽都唔認得。我手會抽筋，然後啲手指再變翻做5隻手指咯，淨係得翻幾多隻手？3隻手指。我覺得有機會你應該要去下。如果第時你想去巴黎嘅話，我可以同你去。但係我聽你嘅感覺，你又唔似再會想去巴黎咯。但係我覺得我今次巴黎，我自己會覺得我有好多嘢都未睇晒，同埋好多嘢都睇得好急咯。即係如果有人係有興趣去嘅，其實我係都願意再去多一次巴黎嘅。咁但係你話再去巴黎嘅，即係其他地方，巴黎以外嘅其他地方，我就冇興趣啦。
各位佢而家喺度招緊友一齊去巴黎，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盡快聯絡我哋，佢係可以盡快安排佢嘅時間去配合你嘅。我又冇急到咁嘅，我下一個我係想去美國嘅迪士尼啦。都係迪士尼咯。哇！但係我想講你呢個4度嘅巴黎迪士尼，你係仲可以着到短裙喎，你係好勁嘅喎。大家都以為我着短裙裸腳，其實我係有着絲襪嘅。係咩？係，我有着好透嘅絲襪，因為佢個絲襪係放人哋夏天着。好透。但係因為我冇其他絲襪啊，同埋嗰時我冇諗過會凍到咁樣。係啊，但係其實你話有着絲襪同冇着係冇分別嘅，你嗰個都唔可以足夠去幫你擋到風嘅。如果我知道佢咁凍，其實我就會帶翻冬天着嘅絲襪咯，但我唔知啊嘛。都係，我知。如果你知道咁凍，你根本唔需要花錢去買衫啦。係啊，我淨係會帶好厚嘅，係啊。即係你見呢幾日啊，你見呢幾日日本轉凍嘅時候，我不停同你講話我好熱啦，但係啲人都好似好凍嘅，咁厚你就知啦。我就係嗰時我睇天氣報告，我見到佢話最凍都係得18、19度。咁我根據翻我自己喺日本嘅經驗，我18、19度我都仲係可以着住短袖，我都係會覺得熱。咁所以我先今個行程，我先至係帶咗啲薄嘅長袖。同埋一件薄褸去，點知就瀨 Q 晒嘢。但係我要喺呢度講翻，我要幫你澄清翻。其實你喺日本話覺得熱係因為你有喐動先熱。有一日你 work from home 嘅時候，你同我講話，其實今日都好凍嘅。跟住我就同你講話，其實因為你 work from home 喺屋企冇喐動，你咪覺得好凍咯。但係嗰一日係13度㗎，我想講嗰一日係13度。係啊，但係其實你前嗰1-2日同後嗰1-2日，其實個溫度都唔會即刻飆升咗去一個好高嘅位置㗎。係，但係我想講咧，我應該同你講嗰一日咧，應該係星期3嚟嘅。跟住之後星期4咧，我都係即係個溫度都係大概14、15咁樣啦。跟住之後咧，我着住短袖加件薄褸咧，跟住之後冇着絲襪咧，其實我已經覺得有少少凍。跟住之後，所以我之後星期5嘅嗰一日咧，我着咗長袖嘅。但係你覺得凍係唔係你翻工嗰陣時？你翻工嗰陣時你就會永遠同我講，我今日真係好熱，我流晒汗啊咁樣。但係其實你再之後咧，你係冇講到你熱嘅，因為其實你已經冇再好喐動咁樣嘅時候，你可能放工嘅時候你就會涼翻啲。但係其實放工咧，我行去車站咧，我大概只要行5分鐘左右，我就開始覺得熱。但係唔知點解咧？呢個喺巴黎係失咗效嘅。我無論行幾耐，我都覺得好凍。我可能因為係濕凍啊，因為你係最唔中意濕凍噶嘛。係啊，係咯，可能因為冇落雨啊。嗰幾日冇落，嗰幾日日本冇落雨，但係巴黎有落雨。係落咗雨係再凍啲嘅，的而且確。係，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我哋玩完蜘蛛俠之後咧，我哋去咗玩跳樓機。嗰個跳樓機咧係同日本嘅 Disney Sea 嘅嗰個一樣。咁所以啊。我呢度再少講一講，呢一集咧係講迪士尼噶嘛，我會將我有玩嘅所有嘅都會講出嚟，即係佢例如同香港又或者同日本會唔會有啲咩一樣嗰啲咁樣，即係或者有啲咩唔一樣嗰啲咁，即係如果假設大家未來有需要，即係想知道邊啲係可以跳過唔玩嘅，就可以參考啦，一個少少嘅參考咁樣啦。咁咧佢嗰個跳樓機咧係同日本一樣嘅，同日本 Disney Sea 一樣嘅，咁佢唯一嘅分別就係唔使排隊排咁耐，我哋呢個好似大概排咗5至10分鐘左右，我哋已經可以入去玩。好快啊！係咪你話巴黎都其實個人流都唔係話好多啊？哇！我之前覺得甚至算係少人添咯。好快啊！5至10分鐘真係我聽過入邊最快啊！唔係咁，其實都有好多都係你就算你去東京迪士尼，佢例如 Star Wars 嗰個，你基本上都係5分鐘直入咁滯噶啦。係咩？東京迪士尼我哋唯一最快嘅就係睇完巡遊再入去嗰個黑蚊蚊嗰個屋嗰度咯。黑蚊蚊㗎？唔係，我記得我哋 Star Wars 都唔使點樣排，我記得我有同你講 Star Wars 唯一就係最快嘅感覺。即係我基本上我自己睇感想，我哋呢邊巴黎迪士尼呢3日都唔係好多嘢係要排咁樣咯。哦，咁你嗰個 app 咪變咗，即係你要睇，你哋唔係唔需要經常睇住個手機咯。其實你哋行過就可以排噶咯喎。咁我哋都要睇地圖嘅。啊，係嘅，都要睇地圖嘅，係啦。咁跟然之後，我哋玩完跳樓機，跳樓機入邊啲 staff 好好玩，好好笑，好搞笑。
佢哋好似就自己例如咧隨時隨地上咗身咁樣，即刻入咗戲咁樣。即係我哋排嘅時候咧，跟住佢嗰個跳樓機嘅嗰個主題就要係一間酒店咁樣，跟住然之後你入去搭 lift，點知原來佢個 lift 咧係有鬼咁樣，跟住然之後你就不停體驗到呢個墮 lift 嘅 feel 係點樣咁樣。佢就係類似一個咁樣嘅嘢。但佢係坐喺度嘅，佢係一個坐喺度嘅跳樓機。跟住之後佢升到最高嘅時候，你甚至仲可以望到成個巴黎迪士尼嘅景咁樣，同日本一樣。日本你就係可以望到成個日本迪士尼嘅景咁樣咯。哦，係呢啲係我永遠冇辦法達到嘅風景啊！你下次嚟東京，我同你去 Disney Sea 咯。我畏高，吓？你畏高？係啊係啊，吓？姐姐點解姐，咧？點解你咁出奇？姐姐姐，咁點解你去搭飛機？點解你去搭飛機？你係咪唔可以坐窗口位噶？但係你坐窗口位，你其實望唔到啲咩嘅喎，你淨係望到嚿雲嘅啫喎。佢起飛嘅時候你可以望到噶。起飛嘅時候，我本來坐飛機我就都非常之緊張噶啦。你有咩緊張？你驚有空難？唔係啊，咁你坐飛機嘅時候，你本來上升嘅時候，你個力就會將你壓咗去後邊。你本來嗰個感覺就係有一種好壓迫嘅感覺，你就本來就係緊張噶啦。我知道係好奇怪嘅呢件事，但係對於搭得飛機少嘅人嚟講，就等於搭得車少嘅人嚟講會暈車浪一樣。哦，咁跟住個跳樓機，我頭先咪話佢係即係個酒店主題噶嘛，咁所以佢裏邊啲 staff 咧係着到酒店員工咁樣嘅。咁跟住然之後咧，但係就因為我咪話有鬼嘅，所以佢哋其實已經死咗噶啦，俾啲鬼整到死咗。咁跟住佢哋又係怨氣好大嘅鬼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撞到有個 staff 咧，佢係喺個員工門口出咗嚟之後咧，跟住佢已經即刻好似1秒入戲咁樣咧，跟住即刻扮到鬼啊嗰啲咁樣，跟住然之後咧又企喺我 friend 背後唔出聲咁樣，咁但係因為我面對住我 friend 講嘢噶嘛，咁所以我就會知，跟住我講嘢講到一半咧，跟住我就望一望我 friend 後面，跟住我就用廣東話咁你望下後面，跟住佢哋就望下後面咁樣。哇，好恐怖啊！我覺得好似點解咁快萬聖節嘅？個9月已經係萬聖節，跟住然之後個 staff 就問我哋：你哋嚟自邊度嘅？咁樣跟住我就話香港，跟住第一次嚟，佢係個死得開心啲嗰啲咁樣嘅嘢咯。唔係㗎，你應該講你嚟自日本咯。好難解釋啊！你明唔明？其實我想講咧，佢迪士尼啲 staff 咧好中意搭訕，因為見到你亞洲樣嘅時候就好中意，因為一定知道你係遊客咁滯，你90%一定會係遊客噶嘛，佢就不停搭訕同你講，即係每一次咧，我哋要解釋我哋嚟自邊度，其實都好難解釋。一個嚟自英國，一個嚟自日本，一個嚟自香港，我哋好難解釋，所以我哋通常都 group 埋，我哋嚟自香港咁樣。我唔想啊，好恐怖啊！我唔想啲人搭訕啊，好煩啊！佢都冇問我想唔想搭佢。你去到嗰度，你就會不自覺地入咗戲。係咩？係咩？係啊，係啊。跟住咧，咁你玩完跳樓機之後咧？跟住玩完跳樓機之後呢？我哋諗下先，跟住我哋去咗玩呢個，淨係得法國巴黎先有啫。如果大家想玩嘅，就一定淨係可以去法國巴黎，因為無論係美國啊、香港、日本、上海都係冇呢個嘅。呢個係咩咧？係一個料理鼠王嘅機動遊戲。哦，你有冇睇過呢套戲啊？有啊，我話俾你聽，我本身諗住啦，因為我知道，因為佢個背景係巴黎啊嘛，咁我知道一定有呢個。其實我本身最初係諗住我去法國巴黎之前，我一定要睇《原料理鼠王》呢個，點知我都係冇睇嘅，所以即係我原來你係冇睇噶？係，你講嘢點解同我 friend 日 L 樣？因為呢一個亦都係重播咗好多次嘅一套。係咩？係啊係啊，但我真係冇睇過喎，冇啊，完全冇啊。係咩？我身邊嘅人真係冇一個係冇睇過嘅喎。恭喜我成為第一個，因為我到依家都係未恭喜睇你啊！我到依家都係未睇嘅。甚至唔係嗰個年代出世嘅人都睇咗咯，都睇過咯。你知唔知？甚至我 friend 直情係話，我以為你所有迪士尼嘅戲都有睇過，跟住我話我唔係啊，我料理鼠王同埋卡我係冇睇過。哦，咁又係，咁係喎，我又覺得係你個 friend 講得啱喎，我都以為係喎。對唔住，令到你哋失望。我唔記得嗰時我因為咩原因冇睇，但我真係冇睇過。終於喺一個問答嘅環節度，有一啲題目你係會唔識答噶，同料理鼠王有關嘅係咪？係啊。我可能
我可能今日收咗你線之後，跟住我就即刻睇，我睇完先走去打機。我本身今日係我係預咗我同你錄完之後，我要打二周目嘅。咁你玩呢個 game 咪會變咗好冇感咯，即係你有代入感，但係你冇概念咯。我想講咧，喺有冇代入感之前咧，呢個 game 係令到我有啲頭暈啊。因為佢轉得好勁，佢轉得好勁，跟住之後咧，我就開始有少少頭暈啦。跟住之後咧，同埋我頭先咪話咧，佢即係佢未正式開俾其他人入場之後，已經玩咗兩部機。佢其中一部機就係料理鼠王。即係佢之後開翻。係啦，我哋本身我哋最初入場嘅時候咧，我哋首先係排咗一個海龜嘅嗰個叫咩啊？尋找 Nemo 嘅嗰個，佢裏邊咪有隻海龜嘅。咁佢就有呢個海龜嘅機動遊戲啦。佢就係一個不停轉嚟轉去嘅過山車。咁我啲 friend 咧就覺得呢個好好玩，但係其實我自己就覺得一般。跟住同埋呢個海龜嘅過山車咧，都係淨係法國先有嘅。咁但係再詳細少少嘅感想，我哋陣間去到呢個我先再講啦。咁我繼續講翻料理鼠王應該係點樣啦。咁佢料理鼠王，我哋本身最初一入場咧，我哋首先係玩海龜同料理鼠王先嘅。跟住點知咧，佢海龜咧，我哋排到一半，佢就壞咗啦。咁跟住然之後好啦，我哋去料理鼠王啦。跟住料理鼠王，我哋去到嘅時候咧，佢就話唔好意思，而家壞緊啊，我哋緊急維修緊，我哋晏少少再嚟。跟住之後我哋先決定，屌我哋都係去食個嘢先啦，咁樣先會咁樣。係啦。咁跟住咧，但係你而家講嗰啲都仲係我未揾到適合我玩嘅嘢。係咯，我覺得料理鼠王你都會暈，因為我坐完之後咧，我哋料理鼠王呢個咧，佢有 single 可以排嘅，咁就 single 通常一定係會快啲咧，因為我同我啲 friend 係排 single，咁所以我哋係分開咗玩，跟住我哋玩完之後我出翻去咧，跟住其實我有少少暈啊嘛，跟住已經即刻問我 friend，其實你有冇覺得暈？跟住之後佢話都有少少暈，所以我覺得咧，如果你玩，你應該都會覺得暈咯。我應該會嘔嘅可能。應該係未去到嘔嘅。不停轉，好似咖啡杯咁樣轉，定還是係好似洗衣機咁樣轉？佢未至於好似咖啡杯咁。佢呢個料理鼠王玩咩咧？即係如果大家有玩過 Winnie the Pooh，即係 Winnie the Pooh 呢個係應該全球嘅迪士尼都一定有嘅。佢嗰個係點樣咧？你會坐喺一架車度，跟住然之後你就會睇 Winnie the Pooh 嘅故事噶嘛。咁佢呢個係點樣咧？你就都係坐喺一架車度，咁就係模擬一個電子鼠咁樣。跟住之後你就體驗一下料理鼠王裏邊仲有一隻老鼠係會點樣咁樣咯，就係料理鼠王嘅世界咁樣。跟住之後，但係佢哋喺料理鼠王個故事裏邊，你老鼠咧係要不停咁樣走噶嘛，因為你俾人發現你就會俾人打死咁樣噶嘛。跟住之後你就不停咁走，所以佢就會不停咁喐嚟喐去咁樣。即係我講緊係即係嗰架車物理咁樣轉去行去下一個場景咁樣咯。我明白啦，我已經知道係點樣啦，係完全唔啱我。但我想講咧，動態喐動會令到你隻眼係會暈噶。係啊，跟住同埋咧，你係會好近睇佢個畫面，咁所以其實係會可能平時你唔係咁易暈嘅人，你都好容易暈啦。即係除非你本身係玩開第一視覺槍 game 都完全唔會暈嘅嗰啲人，就會覺得 OK 冇問題。但係如果好似我呢啲咁樣咧，即係我玩呢啲，我唔係玩唔到嘅，但係我要將個 mon 縮到好細，咁我先可以玩得到嘅。即係好似如果我呢啲咁樣嘅人咧，就會即係被逼你要好近睇住個 mon，咁所以我就好易暈咯。如果好似我呢啲咁樣嘅人咧，我坐到上去遇到一個咁嘅情況咧，我只可以眯埋眼。係，我就想話你會眯埋啊，眯埋眼，然之後都係會 keep 住暈嘅，因為佢都係 keep 住喐噶嘛。你睇唔到，但係你都會暈。結果我係會有機會係落唔到個車嘅。應該未至於嚴重到咁吧？即係唔知你。我會咯，唔知你啊，可能你睇你以後有冇機會體驗一下。冇啦，唔需要啦，我搞咗交叉啦已經。OK， 但我想講咧，佢呢個我頭先咪話咧，我哋第一次去嘅時候咧，佢整緊噶嘛。我想講，當我哋真正坐到上去咧，佢都仲係壞噶。點樣壞咧？佢係點樣壞咧？佢其中有一幕咧，你係睇得出佢係好唔自然，佢不停喺度 loop 咯。哦，原來佢係畫面壞。係啊，我會比較擔心佢個機壞，即係佢個喐嗰個機壞多啲咯。喐嗰個機壞，咁又唔會。如果佢喐個機壞，你都淨係坐喺度啫，你都淨係長期坐喺度啫。但係你坐下，可能佢個車突然間飛走咁樣。飛走應該又唔會嘅，因為我哋美女與野獸最後玩唔到係嘛？係啊，即係佢有少少似美女與野獸嗰個咁樣咯。
佢就嚟美女與野獸咧坐喺個杯嗰度，跟住就睇美女與野獸嘅故事。但係佢呢度就係坐喺隻機械鼠上面，跟住然之後睇呢個佢咪叫盧素啊？我唔記即得，係我哋唔記得坐佢名，喺嗰就體驗老鼠嘅個黑故事。蚊蚊，即係我哋坐喺嗰個黑蚊蚊屋嗰度。你話係通常入嚟坐喺度瞓覺嗰個咁樣嘅車車？有少少類似，但係佢會再個科技感比較多啲，佢會多咗好即係 Harry 多現代 Potter 科咁樣技嘅嘢。 ，Harry Potter。 Harry Potter，但係又唔同，USB 有少少類似 Harry Potter，少少類似 Harry Potter 咁樣。哦，咁就明白咁多。係啊，跟住跟住但係就頭先我咁樣講，佢整完都仲係話你一個位不停咁喺度 loop，跟住之後我坐完，我以為我淨係我嗰一輪先係咁樣，即係佢個嘢咧就會係你會一個場景，你架車定住喺度睇完嗰個場景之後，移動去下一個場景睇咁樣咯。跟住之後我哋就會喺嗰個場景度唔知點解停得特別耐，好唔自然咁樣。跟住我坐完之後，我問我 friend，即係我以為淨係我咁樣咯。跟住之後我 friend 話唔係，佢哋都係。哦，咁即係全個 part 根本就係佢條片壞咗。真係唔知喎，到底係佢片壞定係點樣，真係唔知喎。真係唔知，真係唔知。但係總之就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啦。咁跟住然之後啦，我哋玩完料理鼠王之後啦，咁排完料理鼠王啦，跟住之後我頭先咪話海龜嗰個都壞咗嘅，但係因為我哋已經排到一半啦，跟住然之後咧佢就俾咗一張神奇嘅飛飛我哋。神奇嘅飛飛係點樣啊？呢張卡咧，佢因為我哋已經排到一半，我哋排 single 排到一半，跟住之後咧佢就為咗表示佢嘅協議咧，佢就俾一張神奇嘅飛。呢張神奇嘅飛咧，你就只要等佢整翻好，你再嚟排嘅時候咧，你就係會同其他係啦，你就會同其他買咗 fast pass 嘅人一樣，係可以由一個VIP 嘅入口入去。咩啊？話而家冇再有 fast pass 買啊！你買嘅咪有咯，你唔買嘅就冇。哦。係啦，但係佢呢張飛就係俾你可以同買咗 fast pass 嘅人一樣，係一個 VIP 嘅入口入去。哦，咁都好啊，因為你哋排咗一半先俾你哋啊嘛。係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接近唔使排隊咁樣就去玩咗呢個海龜啦。咁咧，但我想講，我唔知係因為我已經即係吹咗3日風，已經其實開始病定係點樣啦。我其實係玩完呢個之後，我有少少頭暈，但係我啲 friend 咧就冇事嘅，佢哋冇事，但係我就覺得有少少頭暈。咁跟住跟住所以佢哋甚至係覺得呢個好好玩，跟住之後所以佢哋係諗住之後嗰2-3日都一入場第一時間即刻衝咗去玩呢個先，因為呢個係成個巴黎迪士尼最受歡迎嘅機動遊戲。嚇！竟然係咁啊！海龜呢個係最受歡迎啊！因為你料理鼠王其實你淨係坐喺度睇劇情啫嘛，但係呢個係真係一個有少少過山車咁樣嘅 feel 嘅機動遊戲嚟。哇！但係我想講咧，首先已經天氣已經咁凍啦，然之後你又着唔夠衫啦，佢又過山車咁樣，即係代表係嗰啲風啊係再加強咗幾十倍咯。你可以咁樣計咧，再加埋落雨啦。我要時刻提醒大家。依家都仲係落緊雨㗎，呢個低溫嘅迪士尼依然都仲係落緊雨嘅。我時刻提醒大家，跟住你知唔知？你都唔想玩。我應該第二集嘅時候，我有解釋過點解我喺自己有遮嘅情況之下，我都仲要買嗰把有巴黎景點嘅膠遮。點解我會買嗰把遮？就因為我覺得咁，既然去迪士尼都要落雨，咁如果想影相影得靚啲嘅話，咁你拎住膠遮一定係會靚過你拎住一把實心布嘅遮噶嘛。我嗰時係咁樣諗。嗯，係啦，咁所以我先而家咧，而家係咪都係咁樣諗？係，我到依家都係咁樣諗，因為你膠遮一定係影相出嚟，一定係靚過你拎布嘅遮噶嘛。都係，你都可以咁講。唔係，同埋我嗰時都有講過話，我嗰陣時佢第3日去凡爾賽宮，佢落雨，跟住然之後我裝落我嘅遮袋嘅時候咧，我冇諗過佢啲水係即係咁大，跟住然之後係我個遮袋吸晒，跟住然之後令到我啲藥袋爛 Q 晒，跟住之後所以我先決定，如果有得用膠遮就用膠遮咁樣，就盡量唔好用呢把縮骨遮咁樣咯。係，不過就變咗就係你要手拎住個白遮咯。係啊。不過我覺得，因為佢之後即係如果根據佢落嘅雨量咁大雨嘅話，咁其實又即係佢把膠遮真係好過縮骨遮，因為佢把膠遮一定係會大過縮骨遮噶嘛。哦，咁呢個亦都係另一個原因。
係啊係啊，咁所以我哋試冇諗過嘅時候我就咁大雨啫。係。我其實我有少少慶幸自己有買咗呢把膠遮，因為之後我買呢把膠遮之後我嗰一日都仲係用住把縮骨遮啦，但係跟住之後就上一集提到我哋已經去咗邊境小鎮嗰陣時，其實佢都仲係落住大雨，好彩係可以用到膠遮咋。如果唔係落住咁大雨，跟住之後我仲要揸住個縮骨遮，我心情應該會更加差啦。因為你縮骨遮個範圍細啲啦，跟住我就更加容易揼濕啦，跟住又要凍啦咁樣咯。係啊，其實你而家呢個，所有嘅嘢我都覺得好凍啊！佢哋會覺得冇嘢係因為佢哋腎上腺令到佢哋冇嘢捱住咯。我想講迪士尼嗰一日咧，係更多人都冇擔遮啦，跟住冇擔遮之餘咧，仲要係更多人都着住短袖短褲，跟住我心裏覺得我真係好弱啊！你可以同人哋比咩？你係香港人體質，你可以同人哋比咩？係雖然嗰啲確實真係外國呢個人，香港人體質係你講嘅，呢個香港人體質冇我覺得真係已經本身已經淋病咗，跟住同埋咧我唔記得我之前有冇提過，跟住我嘅咳咧係每一日都嚴重咗嘅，係好明顯睇出，因為我臨飛巴黎之前咧，其實已經係差唔多好到七七八八，即係都仲會有幾聲咳，但係真係得幾聲咁樣咯。但係跟住點知去巴黎之後咧，係每一日都會呢個幾聲咳係會不停增加咯。跟住我甚至係咳到咧，我啲 friend 咧甚至已經係講得出，你好明顯係夜晚嘅時候咳得勁啲咁樣咯，係咁樣咯。哦，咁就真係有冷親啦，已經有更加係啊，跟住然之後我翻到嚟日本之後，跟住又係都係咳得嚴重咁樣，跟住之後直至到捱到我啲藥手頭上嘅藥食晒啦，真係要去睇醫生再攞翻啲藥嘅時候，跟住我就同醫生講咗個情況，跟住然之後個醫生跟住話其實你坐一次飛機已經會加重咗好多，跟住佢話因為飛機真係好趕嘈咁樣，所以係會對個喉嚨非常之唔好咁樣，跟住然之後咁你諗下，我加埋轉機又搭咗4轉機。係啊，係啊，係啦，跟住所以就更加唔好，跟住然之後，所以我嗰一次睇嘅時候，佢係再出多咗一種藥俾我，跟住佢就話呢種藥係止咳嘅，咁就但係就淨係出咗2個禮拜俾我，但我想講，我一食咗之後，即刻真係冇咳啦，但係跟住一停咗藥之後，我又咳翻啦。咁你會好依賴啲藥咯，你個咳永遠都唔會有好嘅一日咯，咁咪。我唔知嗰個咳咧係真係咁啱，因為佢個止咳藥令到我冇咳啦。定係因為我個止咳藥停咗之後，又咁啱轉天氣凍，跟住令我咳翻，我唔知邊一樣。因為真係咁啱，我食埋最尾1粒嘅止咳藥之後，第2日日本就凍啦。咁冇嘢講啊！呢啲咁啱就真係我都唔知道，我都冇可以講嘅嘢啦。所以再去睇醫生嘅時候，其實我唔知點樣同個醫生講。我相信我講完之後，佢應該都判斷唔到底係因為止咳藥冇效啊，定係因為轉天氣，跟住然之後所以令到我咳咗嚴重咗，所以我都唔知邊一樣。但係之前佢都會開1個月俾你，我覺得應該係佢要開多啲時間俾你去。唔係，佢之前開嗰1個月嘅藥咧，係嗰隻係過敏藥嚟嘅。哦。即係但係佢嗰隻過敏藥就冇止咳嘅功效喺度。哦。係啦，即係佢有少少類似係接近令到你氣管舒服啲，即係可能我吸緊，即係我吸緊嘅嗰隻藥就係好明顯係擴充我嘅氣管啦。跟住之後佢嗰2隻嘅過敏藥應該就係令到我吸完呢個藥之後都唔會有啲咩過敏嘅反應之類。你知唔知我諗緊一樣好搞笑嘅嘢，就係咧，你嗰個藥咧，如果有英文寫住係咩藥嘅話咧，你諗你翻香港嘅時候，可唔可以拎去試下配下咧？吓，唔係，其實我有好多人咧都係見我今次翻香港咧會翻2-3個禮拜咧，佢哋又話你不如翻香港都睇一睇。其實我都有咁樣諗過，但係咁都係嘅。但係我就唔知我應該去要睇西醫定睇中醫咁樣，即係如果西醫嘅話，我哋會睇翻個家庭醫生咯。但我估可能如果睇佢，我都可能我睇佢，我可能都要睇我估可能最少都要睇2-3次。但係我喺呢度強烈認為你係唔會睇中醫咯。因為我唔想飲藥，係啊，唔想飲苦嘅藥。冇錯。唔係同埋中醫，我唔知睇邊個好，因為中醫我冇睇開嘅中醫噶嘛。唔好講呢啲，你係根本唔會睇中醫啊！你都唔會選擇呢一個，你係強烈係唔想飲藥噶嘛？唔係，其實我有 friend 同我講過話，如果我真係需要睇中醫，其實佢係可以介紹一個中醫俾我咁樣。其實佢係有咁樣講到嘅。
係啊，所以咪就係我都可以介紹俾你，但係就係嚇你強烈認有啊？為你根本但係我呢度我喺呢一度發誓，你強烈係100%唔會睇中醫嘅。唔係，我覺得如果我翻去睇個家庭醫生，我睇咗2、3次都仲係咳，我可能最後就真係會去睇中醫咯。但係我話俾你聽，你翻嚟香港睇2、3次醫生嘅時候，你嗰個價錢係非常之貴。依家睇醫生要幾錢？3、400。要睇下你會唔會有啲咩特效藥，即係譬如你有啲特別嘅藥啊，或者有啲抗生素嗰啲咧，係要再加錢㗎。我可能到時唯有我真係將成本咧雖然我哋題外話一下，日本咧你去睇呢啲普通診所嘅醫生咧，跟住你去即係你之後要去再藥房執藥噶嘛，跟住之後咧佢藥房咧係會出一張。即係佢當然會出一個好詳細嘅說明書，話俾你聽，你呢個藥有咩成分啊？你食完之後有咩副作用啊？又或者每日食幾多次嗰啲，即係佢會有個好咁樣嘅嘢喺度。跟住但係佢仲會另外出一張貼紙仔俾你。嗰張貼紙仔係有咩用嘅咧？嗰張貼紙仔咧，上面會寫清楚，你今次會有乜嘢藥？嗰啲咁樣嘅，最主要係寫個藥名，跟住之後咧，佢係俾你貼喺一本簿仔嗰度。而嗰本簿仔咧，你每一次去配藥咧，佢哋都會問你有冇帶呢本簿仔。咁呢本簿仔其實就係俾你，即係成日病嘅嗰啲人咧，就係貼低你自己食過啲咩藥，因為有啲人係會過敏咁樣噶嘛。咁如果你第一次食嗰種藥，跟住你發現自己會過敏或者令到你唔舒服，跟住之後你就可以話俾個醫生知，跟住之後等個醫生 mark 低，跟住就從此就唔再出呢隻藥俾你咁樣咯，即係類似有少少一個你食藥嘅記錄本咁樣咯。哦，咁就係話你會唔會將呢個紀錄本嘅係啊，我會啊，藥名我會啊，我就會將佢帶翻去香港咯。跟住你話係咪會翻譯咗做英文先咁樣？佢係日文梗係嘅，日文啦，梗係日文啦。但係你即係我知，但係你藥名有機會佢都係寫翻英文噶嘛？唔係喎，我記得都係日文嚟嘅。哦，咁但係你譯翻做英文，你可能都真係需要揾一揾。咁嘅時候，但係我又覺得日本嘅藥未必香港會有咯。唔係我覺得我最主要嘅目的就係想俾醫生知道我食咗呢幾隻藥，但係醫唔好我到依家都仲咳緊咁樣。即係我最主要係想俾醫生知道呢啲藥我已經試過㗎啦，你唔好再開呢啲藥俾我，冇撚用咁樣。同埋我覺得日本嘅藥普遍真係比較弱啲咯，所以點解我之後都會想翻香港睇嘅原因就係覺得應該可以勁抽啲咁樣。咁我真係唔知喎。上次我去嘅時候，個同行嘅人都病咗，佢食日本嗰隻藥反而係好過。佢喺香港睇咗醫生，但係佢食日本嘅藥嘅時候反而好過香港嗰個。吓？咁神奇？仲要佢只係食一粒啫喎，即係一款藥啦，唔係一粒啦，係一款藥咯。係哦，咁我真係唔知喎。咁或者可能就真係，正如我之後轉咗另外一個醫生嘅時候，佢講嘅咁樣就話，可能其實我本身如果我唔食藥係會再勁啲嘅。依家啲藥已經抑制咗你一部分，冇咁勁咁樣，可能真係正如佢所講咁樣咯，或者。哦，嗱，我哋聽到呢一個部分咧，大家已經聽到佢翻嚟係冇諗住睇中醫㗎，佢係諗住睇西醫㗎。唔係唔係咁，我有家庭醫生啊嘛，我有睇開嘅，咁我點解唔睇咗家庭醫生先咧？唉，我哋繼續迪士尼，我哋一個我哋個鐘迪士尼，sorry，我哋都未講完，第一日已經1個鐘。我哋講埋先啦，係啦，咁跟住坐完海龜，即係我咪話，因為可能因為我已經開始有啲病啦，咁所以我坐完之後頭暈，但係我啲 friend 佢哋覺得好好玩，咁但係我就自己覺得我應該冇辦法再坐第二次喺呢個 trip 裏邊。哈哈哈，係啦，咁跟住我哋玩完呢一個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見到復仇者嘅過山車好少人排隊，跟住我哋走咗去排嗰個復仇者嘅過山車。即係我冇諗過係可以咁刺激嘅機動遊戲，佢真係可以接近360度咁樣咯。哇！但係佢啲行李咧，佢啲行李係依然要求你放喺你嘅腳底嗰度。跟住嗰時佢轉嘅時候，其實我好驚我啲嘢跌出嚟，你明唔明？係咯，係啊，好誇張喎！但係你排隊嗰陣時，你唔會睇得到嗰個實物係咁誇張嘅咩？佢睇唔到，因為佢有少少類似 Base Mountain 咁樣嘅，哦，所以你睇唔到佢入邊係點樣嘅，你睇唔到嘅。
點你就會見到架睇腳車，底啊？黐你就會見到架車，線。但係你唔知佢裏邊啲鬼係點樣咁樣咯。哦，係啊，哇！係啊，跟住我哋就坐咗咁呢你推唔推呢一個。推唔推介呢一個啊？我推薦大家玩嘅，即係如果大家玩到過山車，我非常之推薦嘅。海龜嗰個我都推薦㗎。其實料理鼠王啦，即係首先 Spiderman 推薦，料理鼠王推薦，海龜推薦，復仇者過山車推薦，跳樓機呢一個咧，我就會覺得即係如果大家已經去過日本嗰個，呢個你可以 skip，因為即係 exactly 一模一樣。哦，但係嗰啲會暈嘅喎，我以為你會唔推薦添。吓，咁暈係因為我自己嘅問題啫，咁唔會影響到佢本身嘅好玩度噶嘛。我唔推薦嗰啲，就只會係佢個好玩度唔好玩嗰啲，我先會唔推薦咯。哦，OK。係啦係啦，咁跟住咧之後咧，跟住呢個中間咧，我唔記得做咗啲咩，好似應該係我玩完料理鼠王，跟住我咪話我料理鼠王，因為我同我啲 friend 我哋係排 single，所以我同佢哋分開嘅，我咪話，咁跟住咧係。就出現咗個情況，係咩情況咧？就變咗佢哋兩個咧玩完一段時間，我都仲未落。我都仲未走咁樣，跟住之後咧，佢哋咧其中一個，即係我咪話頭先有一個已經買咗褸嘅，跟住另外一個咧，佢最後佢就買咗料理鼠王嗰件披肩咁樣嘅毛氈質地嘅斗篷披肩斗篷，我唔知點樣解釋，披肩同斗篷有咩唔同？披肩同斗篷有咩唔同？披你真係肩披喺個膊住頭度唔會嘅喎，係啦係啦，斗篷係可能有粒紐或者有啲嘢係扣住。咁佢係斗篷啦，因為佢有粒紐扣住。OK。係啦，咁我個 friend 就買咗呢一個，跟住然之後咧，我嗰時望到其實即係我就好掙扎，因為佢呢個咧，佢就同我頭先睇到嘅其他嘅毛氈唔同，因為佢有嘢可以扣住，咁就已經方便好多。因為如果你係唔係咁又唔會暖好多，應該都差唔多效果。但係佢毛氈嗰啲，如果你冇嘢扣咧，你就咁披住，其實好易跌噶嘛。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原因，點解我最後都係冇買到咁樣啦。咁跟然之後，但係因為我見到佢呢個油嘅時候，其實我就好掙扎過。但係因為我本身自己首先我冇睇過料理鼠王啦，亦都唔係特別中意呢隻老鼠啦。跟住，所以我就覺得唔係呀，我要俾400幾蚊嚟買呢張嘢。為咗暖，你都係要買噶啦。但係呢一個咧，但係你咪當自己好中意鼠王咯，有咩問題？但係佢呢個鼠王呢一個咧係真係佢呢一張氈咧係淨係法國巴黎先買得到嘅，我好肯定100%。仲更加要買啦！但係我嗰一日我都係冇買到，我就係好掙扎。我就好掙扎，一路都好掙扎。跟住我個 friend 咧，佢係有講到話，笠咗之後真係暖好多嘅。跟住之後咧，但係因為佢見我一路都震，咁嗰一日咧中間咧佢係有一小部分時間停咗雨，係啦，因為停咗雨，咁佢又覺得自己佢個人暖咗啦，跟住佢又借俾我笠到嘅係真係好暖，係真係好暖，係真係好暖，因為佢已經係暖到咧，佢係已經係暖到佢有少少出汗啦，所以佢係除咗嘅，佢係除咗，跟住之後佢見我都仲係好似好凍咁樣，跟住佢不如借俾你笠住先啦咁樣，跟住之後我就笠咗一陣。佢好好啊，我覺得你真係，其實你係真係要買呢一張啊！我哋到底有冇買到咧？我哋之後剩低個2-3日就會知道。我哋繼續講翻第一日嘅行程先。跟住之後咧，我就係笠住佢俾我嘅呢一個斗篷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去玩咗一個嗰個叫咩？係咪叫反斗車王啊？香港叫做。係啊係啊係啊。係啦，我就走咗去玩呢個反斗車王。咁佢呢個反斗車王嘅嘢係點樣咧？我哋本身最初以為係碰碰車嚟嘅。點知佢唔係，即係你記唔記得咧？我同你去日本 Disneyland 嘅時候，我哋咪玩咗 Baymax 嘅。哦，係啊係啊係啊，佢係嗰一隻係咪啊？佢有少少類似 Baymax，但係佢個離心力咧就係接近零嘅，係唔似 Baymax 咁勁嘅，但係佢就接近類似 Baymax 嗰個咁樣咯。哦，佢係溫和版嘅。係啦，所以如果咧你頭先就話咧即係點解我頭暈？我玩到頭暈嗰啲我都會照推薦，因為嗰啲真係好玩。但係呢一個咧，我冇頭暈嘅，但係我就唔會推薦。我覺得呢個係真係俾細路仔玩，即係俾5-6歲嗰啲細路仔玩嘅。完全唔啱你哋玩，一啲刺激感都冇。係啊，我零刺激感㗎，但我啲 friend 佢哋玩到好開心，但係我就覺得真係好普通咗呢個嘢咁樣。會唔會有關於你呢兩個 friend 佢哋係特別愛迪士尼，所以佢哋嘅投入，無論係投入感定還是係滿足感，都比你更加高咧？
你而家覺得我唔夠愛迪士尼係咪？係啊，你連屌你！料理我只係冇睇料理鼠王咋，我只係冇睇料理鼠王咋，屌你！我只係冇睇料理鼠王，唔代表我唔中意。我睇好多次，俾佢哋我睇好多次你哋 Toy Story 噶。咁又點啫？大家都係啦。咁但係你如果喺3個入邊，你已經係輸咗啦。屌你！好啦，你咁樣計嘅我都冇計，但我唔覺得我自己對迪士尼嘅愛係會輸俾佢哋，可惡！屌你，係啦，跟住我哋就玩咗呢一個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去咗我唔記得乜嘢原因，但係我哋再翻去料理鼠王個 area 嗰度，我哋玩完呢一個之後，我哋翻去料理鼠王個 area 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我唔記得佢哋做啲乜嘢，但係總之我哋就翻咗去呢個 area 度，跟住佢哋喺佢哋做佢嗰啲我唔記得乜嘢嘅時候咧，我就走咗去買個法國嘅嗰啲叫咩啊？即係家常嘅菜，咁就係一個芝士薯仔，但係佢哋有一個特別嘅名嘅，佢哋唔係就咁芝士薯仔嘅。跟住我就買咗個嚟食，其實嗰個係幾好食嘅，因為你又凍嘅時候咧，佢煮咗成煲，係出晒蒸氣嗰啲咁樣，跟住你係見到一定你食咗一定係會暖嘅，咁我就買咗啦，我就覺得有少少貴，但係佢係好食嘅。哦，同埋好飽肚咯，佢係又唔芝士飽啊，又薯仔。唔飽啊，唔哦，飽啊，唔飽啊！呢啲我以為因為佢好細。細碟啊，因為佢真係好細碟啊。哦，但係起碼叫做你食咗啲暖嘢咯。我依家咧喺度同你講嘅時候咧，我睇下揾緊會唔會揾得翻嗰個圖俾你。但係佢係你諗住預早俾我睇。係我諗住啊有我見到啦啊，但係個名咧應該就唔係正式嘅法國嘅嗰個名嚟咯，但係啲人俾咗好多唔同嘅名佢。喂，Daddy Farns 有得食喎，Daddy Farns 係咩？香港嘅 Daddy Farns 香港仲有 Daddy Farns 香港冇咗噶啦，已經我唔知喎。我唔知啊，我唔知啊。我見到呢個2018哇，好細兜啊！唔係佢實際我買嘅時候就梗係冇咁細兜啦。咁但係我依家俾你睇個相係咁樣啫。但係佢基本上嘅材料就係同佢呢度講嘅一樣咯，就係好薄嘅薯仔片，跟住然之後再加忌廉牛奶同芝士咁樣咯。我就係買咗一碟咁樣。我依家睇翻幾多錢先，但係總之係好食，但係我會覺得以佢嗰個量嚟講，我會覺得貴咁樣咯。但係冇辦法啦，你其實你喺法國其實冇一樣嘢你係覺得平。都係嘅，我睇下先嗰時係幾多錢咧？7歐70蚊啊！哇，好貴啊！呢度加12蚊就有啦。呢兜嘢竟然70蚊，Daddy Farns執咗未㗎？我真係唔知喎，我印象中我唔好似係佢咪未執啊，黐線未執啊！你一撳佢個 page，人哋一日前先出咗 page。係咩？前年啊？前年咯喎。咩？梗唔係啦，一日前嘅呢個 post，你一撳佢個 page， 2025 10月23喎，佢話屯門嘅 Daddy Farns。哦，我唔知啊，我就係唔知啊，我都冇去屯門添，仲要係特登入去屯門食 Daddy Farns。哇！依家 Daddy Farns 香港仲有咩分店啊？仲有邊度有分店？我記得以前通街都係。真係唔知啊！我而家唔敢打字，一陣打字又話我啪啪聲。你聽唔聽到我打字？我有打字。我嗰個唔係你嗰個 keyboard 啊嘛，我啲平嘢。我新界有，全部人語境新城。吓！但係我真係係咩？對佢冇乜興趣喎，咁我不如食其他。喂，等先，佢分店，哦，佢有分㗎，原來佢有分餐廳同咖啡店同 coffee shop 㗎。如果你要食佢餐廳，就淨係得屯門先有。我就係返學嘅時候先食過，啲成日食 Daddy Farns 咯。如果佢香港嘅 Daddy Farns 係可以做得到入法國 croissant，我會願意去佢嗰度食。咁你要食咗，你先會知道究竟佢係唔係咯。但係你講 croissant 咧，我想講咧，呢我前幾日咧，跟住咧，我真係好想食翻個好好食嘅 croissant，跟住之後我就嘗試抱住一絲嘅希望，喺日本嘅麵包鋪度買咗 croissant，我係食唔翻嘅，我係食唔翻嘅。咁冇辦法啦，冇辦法咯。可能呢一個已經係你一世人嘅唯一一個 croissant。好傷心啊！所以點解我會想去多次巴黎？有機會你喺美國可能食到另一個 croissant。
美國啦，我唔知下年去唔去到美國，即係當然我寄望我下年係可以去得到美國啦。咁但係實際上去唔去到就唔知啦。真係唔知，我哋去繼續翻去迪士尼啦。OK，係啦，咁呢個芝士薯仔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咧，大家你只要喺 Google 度 search 咧芝士薯仔法國，跟住你就會見到 Daddy Fans 個 post 嘅啦，就係類似咁樣嘅嘢嚟。搞笑啊！有咩你自己 search 啊？係你自己 search，唔係其實我有影低相嘅，即係你要嘅，我之後 send 俾你，跟住你 post 都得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啊芝士薯仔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點解你頭先咪問過話點解我哋明明最初第一日係 plan 好咗，淨係喺 studio 度玩，但係點解之後會去咗零嘅？就係因為我哋發現下晝嘅時候，我哋已經玩晒所有零可以玩嘅機動遊戲，唔係所有嗰個 studio 可以玩嘅機動遊戲，我哋已經玩晒。已經玩晒啦，6樣啫喎，6樣已經玩晒啦。因為佢嗰度真係唔大嘅，佢就係得咁多嘢可以玩。冇啦，冇其他啦。咁你哋唔使排嗰啲同嗰啲人物影相啊嗰啲咁樣嗰啲咩？你哋唔使玩下機動遊戲，跟住又喺園外嗰度影下相，一定有好多景係你哋會狂影相嘅喎。你落雨點樣影相啊？落雨都有落雨嘅影法，你唔係特登買把膠遮嚟做咩啊？唔得啊，好難影得到啊！我哋之後發現好難影得到啦。跟住之後咧，同埋你頭先話唔係排隊同啲 character 影相，因為佢依家已經發展到你係唔俾你排隊噶啦，你一定要用佢個 app 去抽。啊，係咩都要抽，所以抽到就有，抽唔到就冇。唉，係哦，咁你哋就要預早 book 定去抽咯喎，咁抽都要時間噶嘛。我哋第一日唔知啊，我我哋就冇抽到。哦，唔係，應該話我哋第一日嘅時候見到有得抽，跟住之後我哋嗰時我哋就見到其實唔多人，跟住我哋就諗住啊，咁我哋晏啲抽啦，點知晏啲嘅時候已經冇晒，俾人抽晒。哦，哇！啲 character 係咁快收工嘅，黐線係啊，佢哋大概3、4點左右，佢哋已經收工噶啦，但係佢個迪士尼係開到9點噶啦。黐線㗎，使唔使咁快收工啊？唔使做嘢啊？即係佢哋收得早咁樣，跟住所以我哋第一日係冇同到任何嘅 character 影相啦。咁跟住之後，我哋就見啲機動遊戲玩晒。其實我記得嗰時係其實佢有其他機動遊戲，佢有 Toy Story 嘅，佢有 Toy Story 嗰個，但係因為佢 Toy Story 裏邊嘅機動遊戲係同香港 exactly 一模一樣，除咗講住法文之外，所以我哋就冇排。咁其實你哋去咁多日，其實你哋玩翻呢啲都冇所謂㗎，反正你哋都冇。但係你落住雨啊！你落住雨啊！佢 Toy Story 嗰啲全部都係會戶外㗎，唔係室內㗎。哦，好啦，冇嘢當冇講過，乜都冇講過。所以我哋冇排到。跟住其實佢另外反斗車王佢仲有另外一個嘅，但係嗰個咧你落住雨咧又係冇乜嘢睇，所以我哋就決定等到停雨嘅時候先去睇。啊，唔係，我記得點解啦？我哋其實本身最初我哋去零之前，我哋係諗住玩埋反斗車王嘅另外呢一個，跟住先去零㗎。但係跟住之後，我哋見到個排隊時間咧，好似係超過30分鐘。如果我哋玩咗呢一個咧，我哋就會趕唔切去零嗰度睇佢花車巡遊，跟住我哋就去咗零。哦，因為佢花車巡遊係5點，咁嗰陣時咧，我哋點解唔係第二日先至去睇個花車巡遊，而係決定第一日去咧？因為係嗰時我哋睇個天氣預告咧，係發現第二日係全日都會落雨，而我哋第一日，我哋第一日嘅今日咧，係佢有局部時間係停雨，咁啱花車巡遊嗰陣時，佢就會停雨，跟住我哋就好驚佢落雨係花車巡遊一定會取消噶嘛，咁所以我哋就決定趁佢依家停雨嘅時候，我哋走咗去零嗰度睇佢花車巡遊先。哦，唔怪得知你哋特登翻過去啦。係，所以我哋走咗過去。但係我想講咧，佢零嗰個氣氛咧係超級濃厚，即係你喺佢 studio 嗰度咧，你係唔會太覺自己係喺一個迪士尼氣氛好濃厚嘅地方。但係你去到零嗰度咧，係個迪士尼嘅氣氛係超級濃厚嘅。同埋咧，因為咧，我估應該因為即係你知基督教係唔俾你過萬聖節噶嘛，佢哋嗰度直接 skip 咗萬聖節咁滯咯。係已經差唔多過緊聖誕節咁樣咯。哇，咁快會唔會快咗少少啊？佢已經賣緊，即係佢當然都會有少少咁多多嘅萬聖節嘅裝飾啦。咁但係大部分已經係聖誕節咯。佢甚至買緊聖誕節嘅嘢添咯，已經係聖誕節 goods。咁你咪可以提早買聖誕嘅嘢，特別係喺法國買，跟住買俾你啲朋友咯。哇，買唔起喎，好貴喎，你知唔知啊？好貴，真係好貴，超級貴。但係特別啊嘛，喺法國先有喎。
真係買唔起。你知唔知佢大部分聖誕節嘅 goods 係咩？即係你知外國人咧，佢哋屋企好大咁，即使你係窮人都好，通常你嘅屋企都係好大咁，因為佢哋地大物博咁樣啦。咁咧，所以通常佢哋一定會有一棵聖誕樹喺度噶嘛。佢大部分賣緊聖誕節嘅 goods 咧，就係俾你掛喺聖誕樹嘅嗰啲嘅裝飾嚟。佢一件講緊係都20歐咁樣，我點樣買得起俾人啊？200蚊港幣一件啊，大佬！我甚至就算係買俾自己做紀念，我都買唔落手啊！唔需要啦，唔該。我以前即係我香港一定係會有棵聖誕樹啦，香港屋企一定有棵聖誕樹。我以前係咩？你咁勁㗎？吓，你冇㗎？冇㗎。我有㗎。嗰啲窮等家庭冇㗎。唔係，我覺得就算你屋企唔大，你都可以有棵聖誕樹嘅。我以前最期待就可以放粒星咁樣。喺度問下大家，你哋屋企會有棵聖誕樹咩？嚇！大家屋企冇聖誕樹㗎，咁我好 lonely。你點樣收聖誕禮物啊？嚇！冇聖誕禮物㗎。嚇！你冇聖誕禮物？我細個嘅時候，如果係聖誕禮物，佢咪就係即係我屋企人就會直接俾你，咪俾你咯。嚇！即係你哋仲要係擺喺隻襪度㗎？擺喺聖誕樹下面咯。冇喎，你哋咁富貴家庭嚟喎。我曾經以前細個嘅時候，我就係有一個野心，就我一定要睇到聖誕老人嘅真面目。跟住之後我仲要喺即係知道聖誕老人送禮物嘅嗰一晚，我係特登要瞓廳。跟住特登瞓廳唔瞓房。跟住之後我阿爸同我細佬咧就迫於無奈之下同我一齊瞓廳咯。但我都係唔小心瞓着咗。你唔係唔小心嘅，你應該係正常地瞓着咗。但係你真係小公主出身噶喎、我啲朋友唔係即係咁樣講，我啲朋友都冇聖誕，即係就算佢哋家境比較好啦，冇聖誕樹喺屋企噶喎。咁佢哋點樣收聖誕禮物？即係佢哋咪唔會點樣收聖誕禮物？呢件事好搞笑，一定要有聖誕樹啊，你先可以收聖誕禮物。咁聖誕老人要俾聖誕禮物嚟噶嘛？我呢件事我唔知點樣講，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啊！你有冇朋友笑過你？有啊，有啊，好笑啊！我點收聖誕禮物啊？我到咗之後，我屋企咯。我係到咗之後，跟住搬咗屋啦，跟住之後真係比較冇位放棵大嘅聖誕樹，跟住即係嗰陣時咧，我阿爸阿媽仲係搬屋嘅時候咧，跟住同我講話我哋要掉一棵聖誕樹。哇！咁你掉咗聖誕樹，我點樣收聖誕禮物？收禮物啊？係，我真係咁樣講，我真係咁樣講，我真係咁樣講，因為嗰時好似10歲左右吧，跟住要搬，跟住佢哋話要掉一棵聖誕樹。咁我咪收唔到聖誕禮物咯，咁樣，跟住之後我阿爸拍晒心口話，放心啦，你都一定會收到聖誕禮物。跟住之後，跟住我話冇，你冇聖誕樹，聖誕老人點樣飛聖誕禮物？好堅持啊！呢條友原來佢由細個開始已經係咁堅持嘅。我到10歲嘅時候，我都仲係相信有聖誕老人。跟住之後咧，我阿哥係有同我講，佢話唔係你老豆老母俾。跟住之後我唔信你，跟住佢話你相信我，你今年冇咗聖誕樹，你都仲係會有聖誕禮物。跟住我真係收到聖誕禮物，跟住我就開始相信我阿哥講嘅話，應該係我老豆老母嚟嘅。好癲啊！呢條友好笑啊！係真係好搞笑啊！你唔係咁真係你可以喺樹底下，唔係因為嗰時我細個嘅時候，我收到啲聖誕禮物係真係好撚大份嗰啲嚟，即係如果大家喺 YouTube 睇啲外國片、外國人拍嘅片，佢哋收到啲聖誕禮物係好大份，我收到嘅嗰啲就係嗰啲咁大份。嗰時我就係覺得我屋企邊有可能會可以俾我老豆老母預先買咗，跟住收埋，係冇可能。我嗰時我覺得我屋企係冇可能做到，跟住所以我就覺得一定係聖誕老人送過嚟。我而家淨係知道你屋企人都係好錫你咯，唔係就係我嘅，都係我細佬得唔得？唔係就係我，佢收到嘅都好大份。OK， 咁樣講，我覺得你屋企人都係好錫佢嘅小朋友咯。係佢哋真係好多，我有收過美少女嘅城堡或者小丸子嘅課室。哇，好癲啊！你知唔知呢啲全部都好奢侈？喺細個嚟講，呢啲嘢全部都好奢侈啊！我記得甚至好似到幾時咧？到我開始睇那律陀嘅時候咧，我係會收到那律陀嗰個火影嗰座山咁樣，即係佢個城鎮嗰啲咁樣。
證明咗啲咩？證明咗你首先你屋企人好錫小朋友，然之後佢哋好留意小朋友中意啲乜嘢咯。唔係然後嗱得台我有俾願意提示嘅，嗱得台我可能有同我行街，我又同個老豆老母講，我好想要呢個，如果今年聖誕節可以收到就好啦咁樣。哦，OK，聖誕老人收到你嘅願望啦，已經。跟住小丸子同美少女咧，就係佢哋平時睇我會睇開嗰一期睇開邊一套動畫，佢哋就會送乜嘢咁樣。哇！你係啊，係好幸福嘅小公主咯，你係。你都可以買翻棵聖誕樹俾你自己啊！依家大咗。唔需要啊，唔需要啊，我唔需要特登喺樹下都可以收禮物㗎，冇聖誕樹都可以收禮物嘅。如果有人送嘅話，我係真係我之後嚟到日本之後，我係特登有買到棵聖誕樹俾我自己喎。咁你唔係聖誕節嘅時候，你諗住點樣咧？我就將佢收埋衣櫃度。哦，咁咪佔咗你衣櫃嘅位置咯。唔係，我係買細嘅，我就唔係買大嘅。但係我係特登買到嗰個 size 咧，即係雖然係細嘅，但係都可以俾我掛到少少即係聖誕節嘅吊飾嗰啲咁樣嘅嘢嘅。因為嗰時我係諗住買 Harry Potter 嗰啲，因為咧佢日本咧即係其實你知道日本就係美國狗嚟噶嘛，咁美國好興呢啲咧，跟住所以佢日本有樣學樣啦。跟住佢迪士尼首先又會出，佢日本迪士尼會出好多呢啲咁樣掛聖誕樹嘅吊飾啦。跟住佢 Harry Potter 咧亦都有出到呢啲咁樣嘅吊飾，佢係每一年都會出新嘅。哦，如果自己住得，而且確係會想打扮一下間屋嘅。但係跟住之後咧，佢 Harry Potter 咧出咗一個可以掛喺牆嘅聖誕樹咧，即係塊布咁樣之後咧，跟住我就將我棵聖誕樹送咗俾我 friend。吓，你寧願要呢塊布啊？但係佢呢塊布咧，佢係可以着燈㗎，哦，同埋慳位啲，然後咧，慳位啲。哦，但係你唔可以將份禮物擺喺塊布下邊咯。但我有特登再另外買咗一隻襪掛喺隔離。因為你依家份禮物都係我自己送俾我自己嘅啫。咁我都係㗎，我都係自己送俾自己嘅啫嘛。只不過係你好可以講話你好有儀式感嘅一個人咯。你可以擁有下聖誕樹喎，我真係非常之建議你依家咧買翻一棵嘅，唔係好貴啫嘛。我買過，咁如果係咁，我買過 IKEA 嘅聖誕樹燈咯，細細個㗎，係好細個嘅燈仔咁樣。燈啊！我講緊真係要自己砌嘅聖誕樹，我講緊。冇可能咯，唔會擺呢啲嘢喺屋企。我嗰時買嗰個細嘅聖誕樹咧，我甚至係特登買到係白色嘅，唔係綠色嘅，即係我以前屋企嗰個係綠色噶啦。跟住之後我買到係白色嘅，跟住之後仲要特登買咗係白色嘅鹿啦，跟住之後特登又買咗一個白色嘅燈啦，跟住之後係執到咧佢睇落咧係好似Harry Potter。你有冇睇過第3集？你唔可以咁樣問，但係你可以講個內容。即係你冇睇過啦。唔係？我可以同你講 Harry Potter 每一集我都睇過。疾疾護法現身，佢咪會走隻鹿出嚟嘅 Harry Potter 嘅。嚇！跟住之後我就係特登營造到佢個聖誕樹呢個 feel。我嗰時咧特登我啱啱買嘅時候，我熄晒燈，不停嘅俾我影相。都係正常嘅。咁我嗰陣時買咗 IKEA 嗰盞燈，我都不停熄咗燈，等佢開嗰盞燈啦。跟住你依家最後點樣處理你呢棵聖誕樹咧？你而家係最後呢盞燈已經不在我屋企啦，已經歸咗佢嘅家鄉啦。佢嘅家鄉即係垃圾桶啊！咯。點解你要掉咗佢？因為覺得已經冇作用啦，同埋都唔再開啦，咁啊算啦，你再見你啦。因為我最初買嘅時候狂開，佢頭先我講嘅嗰個 Harry Potter 嗰塊布咧，我又係最初買嘅時候咧，我每一晚我都會狂開住嘅。但係我依家就冇啦，我依家冇啦。咁你就要搵個地方收埋佢啦。我依家都仲掛喺度，我只係冇開住個燈啫。哦，仲掛喺度，咁 OK 啦，即係你好有儀式感同埋裝飾緊你間屋咯。係，因為我除咗買嗰塊布之外咧，我另外仲好似2-3千 yen 咁樣咧，買咗佢幾個波，跟住就可以掛喺塊布上面咁樣。如果佢個波有咩特別咧，就係佢每一粒波就係每一個學院嘅嗰個標誌就會喺度咁樣。哦，佢呢度成套加起上嚟咧，我記得應該都買咗6-7千咯。咁又唔係話好貴啫喎，如果你咁樣問我，即係都對翻你一件外套都7000蚊啦。
即係我咁講係啫，即係我咁講啫。係，所以但我為咗拉翻開，令到佢 CP 值高啲咧，所以我即使聖誕完咗，我都係長期掛住喺度。佢已經掛咗1年。冇問題㗎，喺屋企入邊唔需要有節日嘅限時感㗎，隨時都可以係聖誕節嘅，隨時都可以係萬聖節㗎。我之前有一期咧，我連瞓覺都開住佢嘅。哦，依家應該唔會啦，反正你瞓覺都唔會睇到佢。唔係，但係因為佢就掛喺我頭頂度，所以其實如果佢開住燈咧，我唔多唔少都會 feel 到少少，其實都會有少少咁多殘眼，少少。但係你可以幾秒就幾分鐘之後就熟睡咗，其實佢殘眼都係嗰幾分鐘嘅。係，雖然其實都係，雖然其實都係你冇錯。唔得啦，我哋要講翻迪士尼啦。係啊，做迪士尼都要拆開2集啦。我呢度同大家講一講咧。Henry 問我嘅時候咧，佢話迪士尼咧你係咪會每日講1集？跟住我就拍晒心，我同佢講，我覺得迪士尼3日可以1集搞得掂。點知原來都係搞唔掂嘅。我哋依家仲係第1日，仲未講完添。咪就係咯。我哋依家將第1日講完佢先啦。咁好啦，第1日啦，咁跟然之後咧，我哋過到去嶺嗰邊咧，就佢已經講緊聖誕節啦，接近過緊聖誕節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哋因為我哋係為咗睇花車巡遊先過去噶嘛。咁基本上我哋就揾咗一個位睇花車巡遊咁樣嘅。咁咧佢花車巡遊係比我想象中短咗好多咯。即係比起日本係咪啊？係啊，比起日本，因為香港有一段時間冇睇啦，但係如果同日本嘅比起上嚟，感覺上就真係短啲。咁但係咧，佢有一架車咧令我印象好深刻嘅。咁係咩咧？就係睡美人嘅嗰一架。咁你有睇過睡美人噶嘛？有。係啦，咁咧佢裏邊嘅最終 boss 係一隻龍嚟噶嘛，一隻會噴火嘅龍啦。佢架花車就係嗰隻龍，跟然之後會噴火，真係噴啲火出嚟。哦，即係暖噶咯喎，即係佢噴出嚟咁。一瞬間咯，一瞬間我覺得暖咗啦，一瞬間啊，佢噴一下啫嘛，你唔好期待佢狂噴先得㗎。唔係你咪追住嗰架車咯，你喺你佢好多人嘅，好多人，你冇辦法追住嗰架車，超級多人。關於追車呢個咧，其實我哋最後係有追到嘅，咁但係關於呢一個咧，我哋要留翻下集先講。總之今日就會集中講第1日。我哋今日就係集中講第1日，係啦，咁繼續啦。跟住我哋睇完呢個花車巡遊之後咧，咁因為其實已經差唔多開始入夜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覺得即係都費事再行翻去 studio 嗰度啦，因為同埋 studio 好似又已經冇咩可以俾我哋再玩咁樣，咁我哋就決定食嘢。咁我哋咧就揾咗我唔 sure 呢個 area 咧係淨係巴黎先有定係美國都會有。你有冇睇過 Coco？嗰套我安排咗睇，一路都未安排到。你未睇，喊到肥呢肥嚟喎呢一套。係啊，就係因為佢會喊到肥呢肥嚟，我一路都未敢開住。我係想睇嘅，我未敢開住。我力你可以睇，咁咧我哋就去到 Coco 個 area 嗰度食嘢。咁咧你 Coco 佢嘅背景係墨西哥菜，墨西哥嘛。係啊。咁即係佢嗰間餐廳亦都係食墨西哥菜。跟住之後我就喺嗰度食嘅。跟住之後我就冇睇清楚 menu，我就唔小心點咗太多嘢食，我食到好 Q 飽。哈。係啦，我點樣咧？我就係食咗一個兒童餐，點咗一個兒童餐。有啲點心都係兒童餐嘅，點解？唔係，因為我仲有其他嘢想食啊，咁所以我就點一個細嘅兒童餐，我就諗住我個肚就冇咁飽，我仲可以食其他嘢。跟住我點咗一個我本身以為佢係炸芝士嚟嘅，點知原來佢係炸青椒芝士。哦，你唔食青椒喎？但係因為我叫咗佢，仲有4嚿，所以我食咗。哇！好健康嗰一日，我覺得自己真係好健康。我食咗青椒仲要4嚿。係啊，你竟然食青椒啊！出乎我意料之外啊！因為我睇翻幾多錢先，並不便宜，好不好？跟住我就食咗嗰個。可能你講 sorry。咁但係可能如果你個朋友係可以幫到你分擔，即係譬如佢係食嘅話，咁你可以俾咗佢，然後你再買其他嘢食咯。佢哋飽啊，覺得有啲。OK。係。跟住之後，我哋咩咧？其實啦，跟住然之後，我除咗呢個炸嘅青椒之外，跟住我仲另外點咗一個嗰啲叫咩啊？三角形脆片嗰啲叫咩啊？三角形脆片，墨西哥脆片。係啦，嗰一樣，跟住然之後有芝士，跟住我就另外點咗呢2個，所以我先至叫咗兒童餐，就因為呢2個我都想食。哦，咁佢係點嗰個醬係好唔好食嘅咧？
但係因為最尾我食到好飽啦已經。所以貪你婪嘅冇食到。我已經食，唔係我有食晒嘅，我有逼自己食晒嘅，因為呢一餐全呢係。 3樣嘢加埋係21.5，21.5歐，哦，即係215蚊。還好啦，你喺迪士尼入邊食喎，而家講緊價錢其實都係差唔多呢啲價啦。係，其實都3差唔多，樣嘢喎。但我又會覺得，即係你食得唔好晒啦，你都即係始終都哦，係叫係，咁都咗嚟食咁樣，係，係啦，係，的而且確係。係啦，係啦，咁跟住然之後我就食咗呢個，我就食到超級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佢呢個 Coco 嘅 area 咧，隔離咧佢有一個有過山車，佢呢個過山車咧叫做巨雷山，咁其實咧喺日本嘅 Disneyland 都有，我嗰時係冇同你坐嘅，有冇同你坐到啊？係冇啊，因為嗰時維修緊啊。哎呀，因為係啊，我同你應該係舊年啊嘛，係咪舊年嘅5月係啊，啊嘛？因為你問我有咩想玩，其實我係上網頁嘅時候想玩呢個，但係咁啱佢裝修緊，因為維修緊。今年五月我有 friend 嚟嘅時候咧，我就同我 friend 玩咗呢一個，哦，係啦，跟住然之後佢巴黎亦都有呢個，就喺 Coco 嘅嗰個 area 嘅隔離。咁咧嗰陣時咧我個 friend 咧就其中一個 friend 咧，佢就好想玩呢個，但係嗰時落住雨咧，跟住我又食到好飽，跟住之後咧我同另一個 friend 咧就諗住之後先再去，跟住就變咗我哋就淨係一個 friend，佢就自己去咗玩呢個，跟住我哋咧就坐咗喺餐廳度吹水咁樣咯。係。係啦，咁跟住咧，我哋之後佢玩完呢個之後咧，其實我哋本身有諗過要唔要等到9點睇煙花嘅，但係因為嗰時落住大雨，我哋就覺得應該仲唔會開煙花啦，係咪？係啦，我哋就覺得大雨應該唔會有煙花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大概8點幾嘅時候，我哋就走咗啦。跟住然之後咧，走嘅時候咧，我哋就有經過一間鋪咧，佢就有買到獅子王嘅披風。好靚，亦都好貴。我嗰時我真係掙扎咗好耐，我有諗過好唔好買，因為我中意獅子王啊嘛。嗰時我就係諗過好唔好買，但因為佢嘅質地咧摸上去，你好明顯知道一定係唔會夠料理鼠王嗰個煎咁暖嘅，因為佢就係佢真係布，佢真係布，佢唔係好似嗰啲毛沉沉嘅嗰啲毛氈咁樣，佢就真係一塊布，但係佢啲刺繡係好靚嘅刺繡嚟嘅。咁佢我記得好似係80歐啊，即係800蚊啊。哦，好貴啊！但係你睇得出佢嗰度嘅嗰啲係好靚嘅，因為佢真係織得好靚嗰啲。咁但係因為即係考慮到我需要買呢啲嘢，就因為好凍啊嘛。咁但係如果佢冇辦法做到非常保暖，咁我又諗唔到有咩理由我需要嘥呢800蚊落去買呢個嘢。為咗紀念你曾經嚟過巴黎迪士尼，同埋佢係你中意嘅獅子王，咁你可以擺喺屋企，你唔一定要凍嘅時候先拎出嚟用咯。800喎，大佬，800喎，大佬。唉，去旅行你啦。我最後抱住呢個心態喺最尾一日買咗另外一樣更加貴嘅，但係呢個要留翻下集先講。我哋繼續翻返去第一集，第一日嘅呢一集係啦。咁跟住然之後咧，最後掙扎完一輪之後咧，我最後呢個獅子王，我呢個都係冇買到嘅。咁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出咗去，已經出咗園區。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喺等緊 shuttle bus 去酒店嘅時候咧，我哋見到佢放煙花啊！我好唔合乎邏輯咯，我覺得你落咁大雨點樣放煙花啊？佢個照放，但係嗰時我哋已經係凍到就係覺得唔係我哋凍到就覺得，唉，算啦，睇唔到都唔緊要啦，真係好凍咁樣咯。我哋嗰時係咁樣咯。同埋你哋之後仲會嚟到睇唔到都唔緊要啦，又唔係話即刻走咗。唔係，我哋之後有研究過嘅，咁就發現咧，其實佢係同日本迪士尼同埋香港迪士尼嗰個差唔多，都係一路放煙花，一路會有啲投影片落個城堡嗰度，只不過你投影嘅內容係會唔一樣。值唔值得睇咧？我哋都冇睇到，我哋最後係冇睇到嘅，因為我哋係真係，我哋覺得香港嘅真係已經好優秀，因為我講緊係點樣，我覺得連日本嘅嗰一個都唔夠香港嘅咁好睇。點解咧？咩點解啊？冇咩點解，佢就真係日本係真係輸咗俾香港。咁跟住然之後我哋又覺得凍啦，跟住又想快啲翻去可以暖啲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冇睇到。走咗。係啦，就走咗。我仲想講話，係其實你哋咁多日喺度，你哋唔睇一日，你哋都仲有機會睇啊嘛。之後係可以解釋翻點解之後嗰2日我哋都係冇
睇到，我可以解釋翻嘅。但係所以大家需要等到下一集，咁我哋繼續翻嚟第一日先。第一日都仲係未講完嘅，點解我哋離開咗園區之後都仲有事情發生咧？大家可以繼續聽落去。點解？係啦，咁我記得，既然就搭咗 shuttle bus 啦，跟然之後就去到去翻攞行李啦，跟然之後我哋就即係你知道，我唔敢講全部啦，咁但係大部分迪士尼嘅 staff 咧，無論佢哋做邊一個 department 咧，佢哋都係好中意撩下人哋講嘢嘅。咁跟住咧，我哋拎行李嘅時候咧，咁啱其中一個拎行李嘅 staff 咧，佢哋就撩我哋講嘢，佢就話啊，你哋嚟自邊度㗎？跟住就話啊，我哋嚟自香港。跟住就個 staff 咁話啊，係啊，我嚟緊諗住就係去香港去旅行。跟住然之後就我哋就開始傾偈啦。係啦，跟住就開始傾偈，跟住然之後佢就話啊，我諗住去香港點點點，跟住我，跟住然之後就咁啱講到因為佢係迪士尼嘅員工，咁其實佢去全球嘅迪士尼都唔使錢嘅，唔使入場費嘅。咁跟住然之後係啦，係啦，所以咁嘅福利係啦，所以佢嘅目標就係諗住去就係全球嘅迪士尼咁樣啦。跟住嗱，佢話諗住去香港之後就去上海嘅，跟住再去日本嘅咁樣，跟住就喺度講呢啲咁樣。跟住我應該嗰時我哋吹水吹咗半個鐘嘅應該，跟住之後我哋甚至係交換埋 Instagram 噶。但係你有冇叫佢唔好去上海嗰個迪士尼啊？講唔出啊！萬一人哋覺得其實中國政府做得冇錯，咁點算？哦，好啦，咁冇嘢啦。講唔出咁，但係總之我哋仲係傾到交換咗 Instagram 啦，到依家都仲有隔零鐘傾下幾句咁樣咯。哦，但係佢係實際嚟咗未先？即係佢開始咗佢嘅旅行未？佢未開始嘅，佢 plan 緊，佢應該係諗住下年嘅，好似係5月嚟香港。哦，哇！5月先嚟香港，你有冇同佢講話好熱啊，好濕啊？佢應該唔就其實你日本啊唔黐線，佢巴黎熱嘅時候其實同香港差唔多嘅啫，同香港嘅熱差唔多。哦，好啊，好啊，好啊。係佢就諗住。佢即係佢暫時講5月啦，咁我唔知佢之後會唔會轉啦，因為佢都冇咁快請到假噶嘛。咁跟住然之後佢就總之佢就話佢 plan 緊嘅。咁我哋點解會交換到 Instagram 咧？其實佢就係想即係因為佢知道我哋好中意迪士尼，跟住佢就話睇下會唔會有到攞到啲咩 tips 咁樣。咁因為佢又知道我住喺日本，佢又之後都諗住去日本嘅迪士尼，係諗住睇下會唔會有啲咩 tips 又可以俾到佢咁樣。咁所以我哋就交換咗 Instagram。會唔會佢嘅 tips 仲多過你哋咧？其實佢唔知啊，因為你諗下，如果佢做行李部嘅話，佢可能如果入個樂園入邊有咩 tips，佢可能未必知，有機會。哦，咁係啦，咁我哋就咁樣吹咗半個鐘，我覺得好神奇咯。我覺得哇，最後仲交埋 Instagram，跟住我哋到依家都仲有講緊嘢，咁我就覺得哇，好神奇成件事。好神奇啊！真係好神。如果佢約你去日本迪士尼，你去唔去啊？可以嘅。即係如果咁啱嗰陣時，我又得閒，我又有一段時間已經冇去嘅話，咁都 OK 嘅。但係我覺得可能我首先就問佢，你會唔會玩得好癲嗰啲？如果佢答我話佢玩得好癲嘅，係真係要行軍式嗰啲，我可能我就會話我唔去。我知道我冇辦法做到行軍。哇！但係日本迪士尼真係好恐怖喎，比起佢巴黎迪士尼嘅恐怖形式係高好多，同埋佢唔使錢㗎喎，你係要錢㗎喎，你要加錢賠佢係要錢嘅，因為佢日本迪士尼咧，佢唔係屬於迪士尼集團嘅樂園嚟嘅，即係佢有少少似係日本嘅各個大嘅公司就向迪士尼呢個集團買咗個版權，跟住之後就起個樂園，佢哋有少少類似咁樣，所以你去日本迪士尼嘅時候咧，你成日會見到咧，即係可能例如Star Wars 呢個，你會見到係乜乜公司贊助嗰啲咁樣，你呢個你淨係會喺日本迪士尼先見得到，你喺其他迪士尼係見唔到嘅。哦，原來係咁。係啊，所以佢去日本迪士尼佢都係要錢嘅。哦。但係佢香港啦、美國、上海就唔使錢咯。嚟香港感受一下咯。主要佢下年嚟睇一睇下佢點樣咯。係啦，咁第一日嘅，唔係，我哋仲可以繼續講酒店。我突然醒起，我仲要繼續講酒店。入到去點咧？我哋攞到個酒店房咧，知道我哋自己間房嘅時候咧，就拖住個行李去啦。咁咧，我依然都繼續咧喺呢個幾級嘅樓梯嗰度咧，成日遇到障礙嗰度。我嗰時就真係覺得喺巴黎做殘疾人士真係好撚慘。但係你唔係殘疾人士，同埋係咪得你一個遇到障礙咧？點解你個 friend 冇聽到佢話遇到障礙？唔係佢都係覺得要咁樣抬住個行李係好唔方便。咁但係因為佢拎住縮骨車，我拎住長遮啊，我嘅唔方便嘅程度係會比佢更加大。OK。
係啦，咁跟住然之後就係抬，雖然係幾級啦，咁但係都要抬一抬咁樣啦。咁跟住然之後我哋就去到我哋間房啦。跟住我最初去到見到嘅時候咧，佢就淨係得一張大嘅雙人床同埋一張 sofa。跟住我嗰時就諗住啊，咁唔通第三個人就需要瞓喺 sofa 咁樣啦。咁但係跟住之後咧，我嘅第一個諗法係唔通三個人係逼埋喺個雙人床嗰度，我從來都冇諗過第三個人係瞓 sofa 咯。因為佢個 sofa 係一張好明顯你睇得出係可以瞓得到一個人嘅 size 嘅 sofa 嚟。但係我會諗係三個人逼喺個床嗰度瞓咯。嚇我唔係啊！我嗰時嘅諗法就係因為嗰陣時最初 book 嘅時候已經知道一定係兩個人瞓雙人床，一個人就要係再瞓 sofa 床咁樣。嗰時最初已經知㗎啦。哦，OK。係啦，嗰時我就以為咁即係第三個人就要瞓呢張 sofa 度啦，咁樣跟住嗰時我就疑惑，咁點解冇枕頭嘅咁樣？跟住點知原來佢呢張 sofa 下面係可以拉出嚟，咁就真係一張 sofa 床咁樣啦。咁但係跟住然之後我哋拉咗出嚟之後，發現都係依然係冇枕頭，佢甚至連張被都冇。跟住我哋就好疑惑啦咁樣。跟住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將佢成個酒店房裏邊所有拉得到嘅櫃桶，我哋都拉開佢，就終於發現到枕頭。但我哋依然都係揾唔到張被嘅，跟住我哋就覺得好奇怪啦。跟住之後我哋就打電話問佢個房務啦。咁但係我哋又唔知張被嘅英文係咩，我哋就唔小心講咗話，你會唔會可以拎床單過嚟俾我哋？跟住佢哋就真係拎咗3至4張床單過嚟俾我哋。我覺得溝通上真係有啲難嘅，呢個真係無法避免嘅。我都唔會講啲咩，因為我都唔識。跟住然之後咧，但係跟住之後咧，佢攞咗床單過嚟啦。但係跟住之後，我哋揾到張被係點樣？佢攝得好實啊，實到我哋以為嗰張被就係床單嚟。即係張被一直都喺張床度嘅。係啦，我哋一拉出嚟嗰下就已經將被攝得好實咁樣攝住咗啦。哇，好神奇啊！係就係咁樣，跟住之後嗰一日，即係我哋上一集咪有提到洗衫嘅嗰一個嘅，其實咧就我個 friend 咧佢 book 嘅時候咧，佢以為喺迪士尼附近嘅嗰間酒店咧係有得洗衫嘅，點知佢嗰日問嘅時候，發現係原來係冇得洗衫嘅，即係如果佢一定要洗衫，佢一定要去附近嗰啲即係普通居民都有大家一齊用嘅，係啦嗰啲投幣式嘅嗰啲，咁但係嗰啲咧佢哋好污糟。超級污糟，咁所以佢就忍住冇洗衫啦。咁我就可以，因為我每件衫都係着2日啦，咁所以我係完全唔洗都得。但係因為佢之後佢仲要去巴黎，去歐洲其他國家，所以佢一定要洗衫。咁佢見嗰間酒店冇得洗，跟住之後佢就引導嚟到迪士尼呢度先有得洗。因為迪士尼佢呢度咧，佢係話咗有得洗衫嘅，但係咧佢就得2部洗衣機俾你輪流用。係，跟住之後我個 friend 咧係所有 friend 所有人，所有你要洗衫嘅人輪流用。跟住之後我個 friend 咧，基本上佢一 check in 完之後咧，即係一嚟到酒店房，即刻摷晒佢自己要洗嘅衫，跟住即刻衝咗出去咯。咁但係因為我同我另外一個 friend，我哋唔使洗，我哋就基本上就係沖涼啊嗰啲咁樣嘅嘢咯。跟住之後就咁佢有冇等得好耐啊？佢就話佢咁啱好彩，就去到嘅時候仲有一部空咗。跟住然之後佢話如果佢遲多幾分鐘去就會有人用咗嗰一部，因為佢一放完啲衫啊嗰啲咁樣嘅時候，就已經有人喺度預備又係想洗衫咁樣。太好啦，太好啦！係啊，但係佢洗加埋乾都個幾鐘咯。好耐，佢唔使喺嗰度企喺度等㗎嘛？佢要企喺度等啦，佢要企喺度等。要企喺度等㗎？係啊，跟住之後佢話咧，佢隔離嗰部機咧有個人咧係點講，好唔顧衞生咁樣將自己對鞋掉咗入去洗。掉咗入去乾，唔係洗，應該係掉咗入去乾。跟住之後咧，就另外有一個人咧，見到之後咧，就喺度鬧佢話：你點可以咁冇公德心㗎？咁樣嘅，佢話差啲打起上嚟咁樣咯。佢話嗰兩個人係因為落住雨啊嘛，應該個個對鞋都係濕嘅。好唔衞生啊！真係好多菌咯。佢應該係真係已經放咗入去乾，跟住之後所以先至嗰個人先喺度鬧佢咯。同埋我想問點樣決定邊個瞓 sofa 咧？我瞓咯，我嗰陣時係同佢哋講嘛，咁你哋都好耐冇即係佢哋兩個 best friend 嚟噶嘛，跟住之後我就話咁如果你哋可能好多偈傾嘅話，咁你哋一齊瞓可能會好啲喎，咁樣，跟住我就讓咗我本身未去到間房之前，我已經同佢哋講話，你哋兩個瞓張床啦，咁我自己瞓 sofa 都 OK 冇所謂㗎，咁樣咯。OK。係啦，咁就佢哋瞓床，跟住我就瞓 sofa，咁樣就係咁樣一晚啦。終於第一日係啦，我哋終於完咗呢一集啦。點知就真係正如呢個 Honey 所講，迪士尼係冇辦法一集完得到嘅。
正如我所講，都差唔多2個鐘㗎啦。其實1個鐘9個字都差唔多啦，都。咁唉，真係我哋話真係。之後，即係所以我哋本身最初呢個巴黎之旅咧，我最初預計係4集啦，跟住點知講完之後，講完第一日之後咧，我哋發現原來係要5集，跟住然之後點知原來依家係去到6集嘅，暫定6集，暫定6集啊！依家係好笑啊！暫定6集啊，係啦，我哋可能要睇下一集講呢個迪士尼嘅時候，第2、第3日嘅迪士尼會點樣啊係啦，究竟會點樣？我哋要睇下講完第2日之後，會唔會有已經個半鐘？佢仲話迪士尼邊有咁多嘢講啊？都係嗰啲啫喎，咁樣。對唔住，迪士尼真係有咁多嘢講。係啊，總之我哋第一日嘅迪士尼就係咁樣啦。咁多謝大家聽我鳩噏啊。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再見啦，拜拜。